佢抽我，唔好俾佢掂。記住，我老公婆永遠黑住咁樣講，黑住。啊！你俾錢我唔俾你學，你會有咩？大有唔知。大我大會嘅，佢攞傾。係啦。同我老婆咧唔使驚，個老婆一攜錢傾玩完，全部可以收。好，收翻埋呢隻。好啦先。開心啊！好驚啊！好驚啊！好。主人家，你哋嚟啦，主人家。短下，大伯短下。短下。仲追望人哋大聲煙都真。公仔。哎呀！公仔。哎呀！你做咩大鑊？唔使驚，仲有咁多人。影下自己嘅表情。你有乜感覺啊？我點搞啊咁樣？光仔咪搞掂咯。又係我鬥你。係。再裝。得兩隻都會有人輸啦。唔係，仲有 Elsa 頂我。好唔好？兩隻裝。佢係我富有名嚟嘅。係，老婆仔爭住去抽嘅。傾。6、7。哇！呢個好輕鬆啊。抽極都喺中間做，呢個話俾我哋7、8、9、7、9都係煩嘅。咩嚟啊？喂！為先傾。傾。為先傾。唔係啊，賤人。傾咩？哇！有咩感想啊？我大啲。我就唔關我事啊。唔係，唔關事，你夠衰㗎啦。大晒啦！仲有 Elsa。我攞最後嗰隻，最後嗰隻梅花青。最大佢喎。你邊次大咁？你我係玩羅大爺嘅。大啦。輸噃！一隻係啫，羅大爺啦喎。唔使，真係好唔係做